絕對唔會行用神運而係差嘅，冇可能嘅事。學八字嘅人都會好容易睇錯病、開錯藥。咁啊，今日我想講關於用神。咁啊，病藥呢個位咧，我覺得好多人都會睇錯咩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多謝各位收睇《易命師亂噏24八字篇》。之前有講過12長生嘅長生同埋絕地啦。咁啊，其實我本來仲想介紹埋沐浴，即係敗地啊，長生沐浴灌大嗰個沐浴，我又唔想咁悶㗎嘛，想講下其他嘢。之後我會補翻俾大家嘅，各位放心啊。咁啊，今日我想講關於用神。用神呢一 part 咧，其實係而家坊間任何嘅書籍都好啦，咁啊或者係你上堂又好，或者係上 Google Search 又好，點樣都好，咁啊都係離唔開我黑板寫嘅幾個用神。第一個係調候，調候咧其實就最常用啊，或者係最好較多師傅用嘅一個所講嘅用神。調候嘅意思即係夏天就用水，咁啊冬天用火，春天就用金，咁啊秋天就用木咁樣啦，咁大概咁嘅意思。跟住之後通關，跟住通關咧就係一啲所講嘅關於五行嗰個邏輯。五行個邏輯就係木生火啦，火生土啦，土生金啦，金生水啦。咁譬如如果假設係譬如有木同埋土呢兩個組合，所講嘅通關咧就係要中間要行個火嘅運咁樣，呢個就係所講嘅通關啦。跟住之後去到扶益。扶益咧，簡單啲嚟講，藥就要扶，即係譬如我當係食神傷官，正財偏財，或者係七殺正官咁樣，就要用咩？就要用比肩劫財，再用呢個正印偏印咁樣。咁如果係比肩劫財旺，或者係正印偏印旺咁樣，就要行咩？就要行可能行正財偏財。呢個就係所講嘅扶益。扶嘅意思就係輔助自己，或者係輔助藥嗰個字。OK， 咁啊益咧即係壓制咁嘅意思。OK， 咁好啦，跟住之後去到病藥，咁啊病藥咧就好多古書都有咁樣講噶啦，就係有病方為貴，無傷不是奇。病藥嘅定義咧就係好簡單，就係一條命裏邊何謂病咧？咁樣病嘅意思就係譬如假設我用食神傷官生財，譬如我當阿 sa 個阿 sa 即係蔡卓妍啦。阿 sa 個盤咁樣壬戌年，跟住之後係亥月辛亥，跟住之後己酉係啦，女命咁樣，跟住之後亦行大運咁好啦。你見到好似佢咁樣，咁啊佢一開波就係用食神生財，食神生財，呢個係食神，呢個係食神，呢個係財星。OK， 呢個係財星。好簡單，成個格局由呢度開始起計，跟住之後呢度咁啊一路行食神生財，食神生財咁樣。呢個食神生財就係所講嘅，佢呢個唔係病嚟嘅，呢個食神生財係順。跟住之後去到譬如行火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變相咗係會克制佢呢個食神生財，咁就唔啱啦。火對於佢嚟講就係咩咧？印星。咁啊，印星即係有分火啦，火就印星，有正印偏印啦。咁其實嚴格嚟講，好似佢阿 sa 個盤咁樣，佢己辛亥月咁樣，成日都話冬天要火咁樣，就好多時好多人就會用一調候，一用調候就要用火，但係偏偏用火就會克住個食神，令到佢生唔到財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以火就為病啦。咁啊個藥係咩咧？就係制個火嘅。其實嚴格嚟講，就係所講嘅個財星啦，OK， 因為個財星本身就係克住即係嗰個水本身就係克住個火嘅。咁啊病藥呢個位咧，我覺得好多人都會睇錯咩病，即係等同於好似你去睇醫生咁樣，你明明係感冒，但係個醫生話你肚屙咁樣，跟住之後開咗啲止屙藥俾你咁樣。呢個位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難，因為點解咧？病喺邊個位，其實好多人都誤解咗或者唔知道嗰個邏輯性。咁啊，成日都睇錯病，開錯藥，跟住之後再同個客人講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就話你應該點樣啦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就喂唔係喎，師傅，即係明明嗰幾年係咁樣，但係事實上唔係咁樣喎，咁樣就為之開錯藥。OK， 即係話與現實唔相符啊。咁啊呢個位其實好多學八字嘅人都會好容易睇錯病，開錯藥。OK， 咁跟住之後去到格局嘅意思，其實我哋成日睇八字都係講緊而
嚴格嚟講係應該要成個八字咁去睇。成個八字嘅意思其實係講緊一定要有個重心點啦，重心點就係所講嘅月令啦。但係其實月令係一個好重要需要睇嘅位置，但係其實佢牽連佢隔離嘅位，佢透啲乜嘢都係好重要嘅。咁所以其實嚴格嚟講，就算我自己啲學生都係咁，即係都會問我就係其實點樣去睇一個八字咧？咁樣其實八字應該係要一眼啤落去，就係要成個格局咁樣睇，即係好似而家咁樣。就今日呢個盤，丙午年月未日月未月壬辰日戊申時就係而家呢一刻嘅八字。好啦，假設係女命好多時就係所講嘅官煞混雜，呢個係正官，呢個係七煞，咁啊仲要係煞透七煞透時干，即係其實咪就係一眼啤落去就要睇晒嘅，一定係從月令行先，跟住之後你可以睇到類似嘅字，有啲乜嘢相關嘅字，有冇啲乜嘢透出。都話格局嚟講，呢個好明顯就係雙官格啦。咁啊呢個雙官格嘅意思就係呢個壬水生於未月，未藏己丁月，個月木透出咗，所以就為之雙官格。咁啊格局用神呢度我遲啲再講。咁我今日我想講嘅就係關於用神嘅呢個部分。咁幾時用調後，幾時用通關，幾時用扶益，幾時用病弱，同埋幾時用格局咧？呢一個位就係我自己個人認為係最混淆之處，尤其是啱啱初學嘅後學啦，或者朋友啦，佢好多時都係究竟係要調後先啦，定係要通關先啦，定係扶益先啦，定係病弱先咧？咁樣唔知，搞唔清楚。一搞唔清楚，就變相咗你好明顯就會睇錯病。譬如好似我攞翻頭先我講阿 Sa 呢個例子，阿 Sa 呢個例子好明顯一開波就係食神生財，好簡單好清晰，唔複雜，係唔需要調後嘅呢啲，因為一調後將佢本身生財嘅能力制死咗。食神就係主咩才華表達，係咪？佢本身用才華嚟揾錢。假設係行火，所講係調後，譬如我生於冬天要火，行火運，一行火運制住咗佢個所講嘅技能，佢就唔能夠揾錢。咁所以其實究竟係唔係用調後咧？其實就唔需要用調後啦，因為好多時我都見過有好多坊間嘅睇法啦。咁我自己覺得係喺呢個位好容易混淆，同埋好容易睇錯，而俾錯一啲建議。即係有陣時，我覺得做睇命，身為做師傅啦，或者係大家即係有緣學呢門學問，其實八字其實好難學，係啊，八字的而且確唔係話我睇書或者自學幾堂，或者甚至乎係上一個所謂速成班就可以學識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學識啲字其實完全冇問題啊，純粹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，跟住之後子丑寅卯辰巳未申酉戌亥咁樣。跟住之後去到貴人神煞，跟住之後諸如此類咁樣馬聲咁樣。你學晒呢啲全部其實可以喺上網見到晒。OK， 呢啲資料性嘅嘢，資料歸資料，但係資料唔代表識睇命，佢係要有一個所講嘅邏輯去演繹出嚟嘅，唔係都話喂，生於冬天就要火，我生於夏天就要水，即係其實尤其是牽連到改名，我遲啲會講改名嘅呢個部分，因為好似阿 Sa 咁樣，生於冬天就要火，咁好似最近梁烈唯係啦，其實講真句，使乜咁樣改嚟改去啊？係咪先？你改咗係咪代表真係條命180度轉晒，完全唔同晒咧？其實唔關事。我之後再講。咁成日而家好多人都會講，或者好多家長生咗小朋友之後就會話我想幫小朋友改名，跟住之後又揾師傅，跟住之後可能俾個幾千蚊個師傅改名，跟住之後自己都唔信啦，跟住之後再上網去 search 下究竟個師傅改嘅啱唔啱，跟住之後原來筆畫啱，跟住之後五格啱咁樣，跟住之後就話呢個名係好啦。其實喺第一步嘅時候可能已經錯，譬如好似水旺嘅月份原局冇火，或者唔夠火，火唔夠旺，跟住之後就要火去加落個名度。呢一個 concept 其實已經係過去嗰幾十年可以話係好有問題。咁點樣去改外國人嘅名？我想問，改名係中國人先啱用嘅，外國人唔啱用嘅。如果假設我有個客咁個老婆係
中國人，但係個老公係法國人咁樣，咁啊佢要改個法國名咁樣，但係個老婆又好信玄學咁樣，咁你點樣改啊？哦，咁啊唔識啦，跟住因為冇筆畫，即係其實係成個機制係，但係最慘係冇人出嚟講嘅喎，即係冇人去鑽研，淨係人云亦云，以訛傳訛咁樣，總之條命欠水就要補水，欠火就要補火，然之後點解唔叫炎炎咧？或者點解唔叫淼淼咧？係咪？或者點解唔叫直頭係叫陰陰啊、鑑鑑啊咁樣啊、深深啊咁樣補一嘢補6個木咪得咯？係咪？即係呢一種 concept 其實係我自己覺得係好有問題嘅。究竟幾時用調候？幾時用通關？幾時用扶益？幾時用病藥？幾時用格局？嚴格嚟講，真係要跟師傅學。咁啊，亦都希望各位跟到一位師傅啦。因為其實我自己教班咧，我自己教學生，其實關於喺用神呢一 part， 其實我同啲學生講，其實係要大量嘅例子去佐證點解要用呢個，點解要用呢個。好似又攞翻阿 Sa 個盤咁樣，跟住之後冬天出世就用火啦，咁樣我就用調候啦，咁樣就完咗啦，咁樣係唔係咧？其實唔係咁樣睇。咁啊，如果假設大家遲啲即係真係關於喺用神呢方面可能有任何問題嘅，需要可能再進一步嘅諮詢，可能我真係跟個師傅學喎，但係我都唔明白喎，咁樣想我去講一講嘅，咁可以即係留言俾我啦，或者係即係 follow 我啦、訂閱我啦。因為我遲啲再講關於一啲細節點樣，即係其實因為一定要講名人八字嘅命例啦，跟住之後先至可以分析俾大家聽，究竟係點樣用啦。關於喺用神呢一 part。咁啊，亦都咧，我用1分鐘時間講多少少啊，就係關於用神呢一 part。何謂用咧？用神嘅定義就係所講嘅，好似你一個士兵，你攞住把劍啊、匕首啊、機關槍啊、手槍啊、斧頭啊、關刀啊，定係乜嘢？呢個就係你所用嘅嘢。你所用嘅嘢就係能夠保護你，或者係令到你成才嘅嘢。大多數嘅用神嘅定義係唔會唔好嘅，唔會話行用神運，跟住之後話我行用神運，但係我好差咁樣，會唔會咧？其實係絕對唔會嘅，因為用神本身嘅意思就係當然啦，有兩重意思啦。咁我之後再解釋啦。但係多數嘅理解就係用神嘅意思就係對我有利啊嘛，對我有利先為用啊嘛，對我冇利嘅就叫忌神啦。所以我希望大家有一個好強嘅 concept 就係究竟用神係咩嚟嘅咧？咁樣用神就係幫助自己嘅，絕對唔會行用神運而係差嘅，冇可能嘅事。如果係行用神運係差嘅，成套理論係錯到不得了嘅啦，即係由古至今都 OK 係啊。咁啊，今日分享到咁多先，咁啊希望各位可以留意下我嘅影片啦，記住 follow 啦，跟住同埋訂閱啦。OK， 多謝各位 ，thank you。